3分鐘至5分鐘嘅時間頭先，係啦。呢一個嘅康文入邊對你有咩意思咧？我覺得咁樣都結束談話先。點解嘅？我問你嘅問題，點解要迴避咧？你知唔知你咁樣 show 嘢有咩後果㗎？我好唔老禮嘅。好啊，嗰啲啊，會掂到我添啊！掂到你即刻出事啊！我劈我掟鳩你落去㗎！你走得未啊你啊？你繼續等啦，睇下有冇警察嚟啊！你睇下有冇警察嚟啊！你魔鬼已經上身啦，話俾你聽啊！魔鬼已經融入咗你身體啦，開啦！阻住你做你嘅，人哋做我嘅，咩叫騷人？你自己乜都唔知。講真，如果你掂到我，即刻用智慧。你夠膽揩到我，即刻智慧。我想法庭細都好多啊！俾你聽，我都讀 law 啊！話俾你聽，你夠膽唔掂我，頭都打爆你啊！話俾你聽，你夠膽掂我一條毛啊！你即刻見血，話俾你個頭。唔好行嗰啲人，唔好嗌用唔出樣。你支炮我即刻打你2槍啊！話俾你聽，打完2槍我冇事，話俾你聽，我上個法庭㗎啦。你唔好以為我唔識撈，打個法官面盤，佢躝開你。點啊？唔信超啊？小姐可唔可以幫我報警啊？呢個先生一直推遲我。唔該，幫我報警啊！你夠膽咪自己報警咯，叫個警察嚟啦！咩事啊？而家嚟啊？蛇戇居居咁樣，你欺善怕惡嗰隻位，見得我哋臨時你先咁做嘅啫。你有第二個，你跳即刻彈落去，話俾你聽。拱你落去好容易嘅，就係話俾你聽，我哋開天橋就拱你落去。先生，本面嗰位先生可唔可以幫我報警啊？呢位先生一直喺度推遲。你好面前先生話俾你聽。驚你行開啲啊你！你未經過批准，你做咩影我？你快啲 delete 咗佢！你知唔知咩叫 law 啊？出賣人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未經過批准，你影我？你死字未識寫啊你而家？啊！你做乜影我啊？你做乜嘢影我？你憑乜嘢 law 可以影過我啊？你對住我影我？你同警察講唔該。你叫佢打電話？唔該，幫我報警，有人一直冤住我。